哇！而家都好乸攰，我收到義工欣欣就話有隻啲鴿啦喺咩交加利唔舒服叫我去睇下喎，我都攰到甩肺又要返工上堂，晏晝食得飽得滯，都好乸攰，而家9鐘好眼瞓。去望下啦，睇下有冇完啦，幫到佢啦。咁佢落雨佢都係冇人救都死梗噶啦，做下善事啦。料到啦，不過到咗啦，幾難揾啊都。開街地圖案發地點冇料到可能都唔知咩料啦。行個圈心安理得算啦。案發地點喺呢度出邊，下晝6點，乜都走晒啦，大佬忘記打冷啦。你行圈睇下咩料啦，走得好遠噶啦，咁走咗邊咗？呢位小朋友喺度等我有緣攞手套嚟捉你返屋企休養唉，冇計冇計，緣分嚟，你冇得走，冇得推，緣分要走，你都冇得留，唉，開心嘅，見到佢執返條命啦